喺呢位先生，呢個小姐靚唔靚？靚。卡，啲茄喱啡去晒邊度啊？阿姨啊，你 book 咁多茄喱啡，點解得兩個打㗎？嚟個 take three，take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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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three，OK。Take three action！ 哎，呢位先生，呢個小姐靚唔靚啊？中國人手點咗？Good take cut。Second person。Second person。咁啊，Karin 之後全部冧嘅，佢一個腳掃晒全部。誒，張媽嚟咗。啊，張媽嚟咗，張媽嚟咗。我哋扮基佬行過。扮基佬。哦，扮基佬又行過啊？試下試下。我哋扮乜乜檔嗰啲咁。試下試下扮基佬行過。哦，基佬啊，唔使問，直接打。基佬啊！我保護你。OK， 呢個咧就係我哋去打某些人嘅時候，佢哋係冇反應嘅，冇反應嘅，睇到冇？冇反應嘅，全部好兜。而呢個咧係打鬆姐嘅時候啦，你哋睇下佢哋嘅反應，都係冇。問佢嗰啲，問佢。呢位先生，你似乎俾你打到好傷咁喎。係咩？嗰位靚女睇咗會唔會醫傷啊？冇戴眼鏡。咩冇戴眼鏡？打佢！等先等先。大家都好成，但係我一下影到Raymond嘅時候，你咪傳説中嗰個。邊個先係金剛腿？邊個係金剛腿？Steven 你好驚嚟㗎？之後嗰啲 Steven 打完之後成身都係瘀傷，我同 MK 當坑。阿德 MK 靚唔靚？今日着裙啊，為咗你又結婚。MK 靚。好。美國 equally good ending。耶！你玩得好啊！